即係咁大個女冇拍過拖，點解會咁㗎？好容易俾男仔呃咯。係咪㗎？咁㗎？冇問題，千祈唔好呃錢係嘛？係。反而我睇翻阿小魚八字，佢個八字係木命人，地支係全部驛馬，佢好適合喺韓國做一種事業。乜嘢咧？哦。卦象拆解時代，數據占卜人生，歡迎你收睇財源廣進。嗱，今日咧我哋將會連線咧一位喺外國咧捱緊世界嘅小女生，佢話咧依家心裏邊咧好迷茫啊！咁啊，到底咧呢位朋友會帶嚟點樣嘅故事呢？我哋首先咧同小魚打聲招呼先，小魚你好啊안녕하세요. 저는 유유입니다. 반갑습니다, 선생님들이. 聽講你最近咧就有一啲特殊嘅經歷喎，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可以嘅，咁我先講下我自己嘅情況先啦吓。咁我係98年出世，係深圳人嚟嘅。咁依家咧就喺韓國首爾呢度生活緊啦。咁過嚟呢邊都有5年啦。因為屋企環境其實唔算好好嘅，咁仲有個細佬喺度讀緊書啦。咁啊為咗爸爸媽咪唔好咁辛苦啦，咁所以咧，我喺韓國呢邊咧讀書嗰陣時咧，都會即係做下兼職啊，即係幫人翻譯啦，做下地陪啦，仲有去咖啡鋪打工。係嘅，小魚。咁頭先你講到啦，喺韓國已經做咗好多嘅兼職㗎啦。咁你做兼職咁辛苦咧，賺唔賺到錢啊？或者講夠唔夠可以 cover 你喺嗰度嘅生活啦，同埋讀書嗰啲使費咁樣樣咧？哦，可以嘅，但係就啱啱好咯，就儲唔到錢咁樣咯。即係換言之，又係月光族咯噃。係。咁如果係咁嘅情況下邊，咁你決定係要繼續留喺韓國發展啦，定係話有冇諗過即係話會翻到國內去揾工咁樣樣咧？有諗過翻去嘅，所以依家就好迷惘咯。即係其實都有兩邊都有諗法，係繼續喺度捱啊，定係翻去好啲呢？因為翻去畢竟係屋企係即係爸爸媽咪喺嗰邊啊嘛，咁都應該過得會比韓國好少少。依家就唔知點算咯。咁如果翻嚟，你會面對啲咩困境呢？最緊要係翻去呢，就同媽咪爸爸近咗啦。但係呢，又驚嗌交。即係我喺呢邊其實好掛住佢哋嘅，但係呢。即係你知啦，距離產生美啊嘛，再加上你又驚喺翻到去揾唔揾到 match 嘅嗰個職位啦，揾唔揾得到多啲啦，呢啲都係我擔心嘅。我諗咧，你首先咧即係需要求教下啦，我哋嘅真雄師傅啦。睇翻阿小魚個八字咧，佢係木命人。咁而佢木命人得嚟咧，佢地支咧4個位咧，全部都係驛馬，即使佢係要走外地異地生活嘅一個八字嚟嘅。咁啊，所以變咗從小，我相信阿小魚細個咧都唔係好黐家嘅一個女孩子嘅，係咪啊？冇錯。所以大個咗就唔會喺翻深圳，亦都唔會係近屋企嘅地方噶啦，所以一定係去其他地方發展讀書嘅一個八字。就係正就係咁嘅八字情況之下呢，佢就會喺韓國發展係好過深圳發展。當然頭先阿小魚講到個心係好似都掛住記掛住父母啊，記掛住家庭咁，但係始終即係佢個八字裏邊，如果翻去深圳的話呢，佢就應該就發展同埋個事業同埋揾錢嗰方面呢，就比較上略為失色啲啦。反而我睇翻阿小魚八字，佢個八字係木命人，加上佢係夏天出世，農曆呢個4月，地支係全部驛馬，佢好適合喺韓國做一種事業。乜嘢呢？導遊。好適合做導遊。
我有喺呢邊做過，即係我有喺度做過呢啲兼職㗎。依家啲客咧都會揾翻我，即係咯。因為我覺得咁講到真係有覺得好勁咁樣。係啊，多謝。我話師傅好勁啊！係多謝小月嚇，咁就所以變咗乙木人咧，因為時間乙木人咧係好柔和融通啊嘛，所以講説話咧係好容易就住環境，同埋好識睇人頭眉頭眼額講説話嘅。而加上你嘅地支全部驛馬嘅，中意走動，所以變咗你又會走咗去韓國好遠地方，去到韓國做啲咩工作啦？唔會寫字樓，唔會打工仔，唔會做平平穩穩工作噶啦，一定係又做翻啲走來走去，又靠把口揾食嘅，咪導遊咯。勁啊！係啊，所以變咗你可以話唔需要頭先聽見你好慘啊，又話要去做地盤，我都覺得一個女仔做到地盤就好慘啦。地陪啫，唔係地盤。地陪啊！地陪啊！地盤唔係地盤，地盤唔係地盤。咁啊，所以變得咧，你可以專注於喺韓國發展做一個地陪咯，係嘛？咁啊，所以變咗又可以接待下啲香港人啦，又可以再接待下國內嘅講國語嘅同胞啊，咁又所以變得咧就會好適合你呢一類型嘅人士，兩文三語，跟住就喺韓國發展做呢個導遊生意，而且會好多人錫你，因為事關呢個貴人力咧好強，你係月亥日啊。佢越害咧地支嘅水咧，水生翻你個木啊，即使變得咧有好多長輩同埋老人家特別喜歡你啊！咁係咪你成日都做老人團㗎？我接待啲姐姐啊比較多咯，即係一睇就個個見到我就妹妹咁細個點，即係又係好關照我嘅，真係。係，所以變咗你越係大年紀啊，姐姐啊、叔叔啊、伯伯啊、婆婆啊嗰啲啊，特別愛錫你噶啦。咁啊啱啦，老年經濟啊嚇。阿小魚咧行緊呢個就係18歲至28歲呢個運啊。咁開始就快行28歲至38歲呢個運，而呢個運係甲人大運，而呢個甲人大運咧，佢個進取心同埋積極心就強好多。強咗邊度咧？就係做生意。所以變咗之前你行緊18至28呢段時間咧，行緊月卯運的話咧，喺人事上、工作上好多小人是非，而且你會做嘢上嚟咧，錢唔會多，同埋係比你做嘢特別多，但係錢係比你特別少咁嘅情況噶。啱唔啱啊？中晒添，真係。所以變咗而家咧開始進入呢個28歲之後咧，你會有種即不如我自己幫人做，不如我自己去做，你就會有種做生意嘅情況啦。咁你做咗生意嘅情況之後，我開講俾你聽，你會越做越好噶啦。好多謝師傅呢個好啊，即係俾咗好大個方向。咁即係你已經得到你要答案啦喎，因為其實你就如果呢個方向係行得通，你可以繼續留喺韓國噶啦喎。係嘅，咁除咗喺韓國，仲有冇其他我可以考慮嘅地方啊？即係譬如國內有冇其他城市係啱佢可以去發展嘅城市啊？咁其實按照頭先小魚啦，其實佢目前嚟講，佢做嘅一啲咧都係普遍係屬於一個高成本低日價嘅普通嘅一啲勞動嘅輸出啦嚇。咁但係如果你話翻嚟中國嘅市場，咁因為頭先講到啦，有一啲城市或者有一啲公司，其實佢係會有同韓國嗰邊嘅對接嘅，即係話好似韓資企業啊，或者貿易公司啊、電商啊呢方面嘅一啲或者甚至遊戲文娛嗰啲出海，因為韓國喺呢方面亦都好強嘅。係啦，咁呢方面我哋國內亦都有咁嘅需求。咁你應該話三語啊，韓、中、粵三語同時都具備。甚至你對兩地嘅文化亦都有一定嘅理解，咁呢個其實係你嘅一個核心嘅競爭力嚟嘅。咁所以我覺得可以揾呢方面呢啲相應嘅啲工作啦，咁我哋體現到你真正嘅一個核心價值嘅。係啦，咩青島啊、威海啊、上海啊嗰啲都啱噶嘛，係嘛？好嘅，真係有帶水嘅，咁啊一諗又真係喎。咁啊當然咧咁咧係。我知道你仲有個好緊急嘅問題想提出㗎啦。啱先我哋嘅導播老師咧就話俾我聽，原來你好想拍拖喎。
係啊，但係咧，即係想拍係想拍，但係即係咁大個女冇拍過拖，點解會咁㗎？咁啊，周紅老師，你俾啲建議佢啦。睇幫下法我啦！我幫你唔到啦呢方面，因為我都結咗婚㗎啦，我幫你唔到㗎。咁但係就睇翻小瑜呢個八字啦，咁而家呢個歲數就係比較上仲年輕啲，咁因為點解呢？喺你嗰個夫星，即係夫星命盤裏邊呢，嗰個官殺星啊，官殺星喺呢個時柱度，咁啊時柱代表咗你會係遲啲先遇上你個正緣，同埋遲啲先結婚。哦，即係依家拍拖都係散拖嘅啫。係啊，散拖得嚟，同埋好唔穩定，或係成日都睇唔啱咁咯。會唔會仲破財添啊？好容易俾男仔呃咯。係咪㗎？咁㗎？係啊，係啊，小心啲啊！我好彩冇拖拍啫，俾人呃錢唔得，呃我感情得，呃我錢唔得。係啊，冇問題，千祈唔好呃錢係嘛？係。咁而喺呢個八字裏邊咧，嗰個地支嘅字咧就衝正你個夫妻宮，我話自害中自害衝咗你夫妻宮，所以變得呢段時間咧，你感情咧唔穩定，不特止，就好容易有男仔呃你咯。咁所以變咗睇到有合適嘅對象嘅情況之下咧，先了解下，先至慢慢發展。但係始終你個姻緣要過咗30歲以後，仲要係比較後嘅情況之下咧，先至會結婚嘅啦。哦，咁你唔好急啦。咁幾時可以拍到拖咧？幾時先拍到拖啊？嗱，我俾個信息你先啦。嗱，你個老公咧都係喺異地情緣噶啦。哦，異地情緣係啊。第二，你個老公咧會係一種木獨，1.75米、1.8米到啦，啲高度啦。總之有高大又比較沉默、比較悶、比較上踏實一個男孩子的話咧，呢個就係你老公啦。多謝師傅，多謝師傅。好啊。好滿我心意啊！呢個未來的對象。即係你係中意呢種男仔嘅，你唔中意啲話多嘅男仔。係啊，我中意比較老實啲嗰啲人。咁我同師傅唔啱你啦。好啦，咁祝小瑜咧有一個美好嘅姻緣嚇，同埋美好嘅事業。下次我哋再見啦，拜拜。呢個節目就係越來越多人睇，越來越順利啦，我都。多謝。好啦，咁最尾咧用韓語同我哋講聲拜拜啦噃。希望唔單止我啦，希望我嘅即係身邊嘅所有人，包括老師、師傅，同埋咧個節目所有嘅工作人員都幸福啦，幸福卡西喲。감사합니다。拜拜。拜拜，好嘅，多謝你哋。OK，拜拜。掛斷電話之後呢，其實有啲朋友話：喂，你係咪應該心情沉重啲啊？你諗下小瑜咧喺海外嘅困境，佢又有身份焦慮喎，佢又有職業發展嘅錯位喎，佢甚至乎有親密關係嘅壓力喎。你話咁多條難題擺喺佢面前係嘛？佢要點樣面對呢？咁嗱，所以咧今日咧，我哋不妨咧從小瑜嘅案例咧為引，同大家一齊去深入淺出咁講講，到底小瑜呢一種類型嘅後生人類係嘛？佢哋應該咧點樣尋找破局嘅機會呢？不如先請阿文輝老師咧，從經濟嘅角度咧，俾啲建議啦，係嘛？咁其實我哋可以從幾個經典嘅一個經濟學理論啦，去做一個現實嘅一個影射嘅。咁首先有一個就係人力資本投資嘅一個誤判啦。咁其實好多家庭啦，好多父母啦，會將留學作為一個係必然會帶嚟高回報、高收益嘅一個財務投資啊。因為從經濟學講邊際收益，邊際收益遞減咧，其實係一個經濟學嘅核心原理嚟嘅。就係當我其他嘅投入唔再增加、唔再變嘅時候咧，咁我增加某一項嘅投入，佢增加出嚟、新增出嚟嘅一啲產出就會逐漸減少㗎。咁但係其實留學嘅話咧，我哋睇過去啊，海歸好少，係咪？咁一個留學生翻嚟嘅話咧，佢嘅邊際收益，因為個稀缺，大家對佢嘅重視程度啊，同埋就會更加高。咁但係而家其實留學生越嚟越多，即係等於從供給嚟講，就係供大於求嘅情況啦。咁所以對於咁樣嘅情況下邊咧，你海歸一個文憑啊，咁對於你喺呢度揾工額外嘅一個工資收入咧，其實佢嗰個日價係明顯係下降嘅。
當我哋唔知道咧未來成個經濟發展嘅方向，甚至乎咧感覺有少少迷失嘅時候，我哋要重新打破自己對過往嘅一啲判斷嚇。咁當然啦，鄭老師嚇喺未來嘅呢個世界當中，我諗競爭咧一定係常態嚟㗎啦。如果從玄學嘅視角或者從國學嘅觀點去睇睇，即係人生卡點係嘛，命理格局點樣咧能夠衝破自己嘅痼疾啦咁，你會有點樣嘅建議先？嗱，頭先我哋睇咗阿小瑜嗰個八字啦，咁其實喺呢個八字裏邊咧，都睇到好多信息嘅，同埋睇到好多道理嘅，就係睇到佢地支好多逆把，咁已經係知道呢個人個命盤裏邊咧，好喜歡向外求，係咁嘅情況啦。咁所以變咗我哋可以喺八字學理裏邊咧，睇翻個五行喜忌同埋用神係揀啱自己合適嘅方位同埋合適嘅行業去發展啦。每一個命局佢個用神同埋喜用神都唔同嚇。如果你用錯咗，咁就唔會係合適到你發展，咁你有種懷才不遇同埋係格格不入咁嘅情況㗎啦。咁所以大家係好需要睇下你自己命盤係需要咩五行物同埋咩喜用神，咁先至可以發展得合適，同埋係啱你個八字命盤咧，咁先至可以發展得好。否則你一直都係停留咗喺下低，因為事關你用唔啱你用神啊嘛，用唔到你用神的話咧，喺下低一路都係發展唔到，只會低工資、低回報、低收入啦。嗱，正如剛才所講咧，人生就要做唔同嘅選擇題。我哋唔單止咧喺職業方面要有選擇，更加咧喺能量場上邊要做選擇，選擇滋養你嘅地方，選擇適合你嘅工作，選擇適合嘅配對配偶，成為你人生嘅一個助力，咁樣事半就能功倍啦。係啦，冇錯啦。嗱，喺呢個世界裏邊咧，就有好多嘅定理嚇，或者咧有好多嘅定律會干擾住咧你嘅人生選擇嘅。但係當你知明嘅時候，或者咧你就尋找到咧人生一條全新嘅路向。嚟到呢個時間，我哋再次提醒你啦，可以掃我哋屏幕下方嘅 QR Code，一齊關注我哋嘅節目《財源廣進》。希望下一次我哋能夠同你連線。